船咧整好咗之後咧，有一次出海嘅時候就死咗好多人，咁咧亦都冇賠償，咁就有人講殺佢嘅咧就係嗰啲遇難嘅海員，嗰啲菲律賓幫佢賣命嘅人嘅家屬揾人嚟殺佢嘅，呢個第一個講法。咁亦都有個講法咧，就話佢幫馬可斯去做呢啲外幣兌換落咗格，於是俾人殺死嘅。咁有好多咁樣嘅眾說紛紜，甚至乎亦都有人講咧，佢係美國嘅 CIA 間諜嚟嘅，佢就幫美國 CIA 做嘢，於是俾人滅口嘅。咁呢啲又係啲白兔洞入邊嘅枝節啦，就每一件都講到好似層層嘅。翁靜晶，危險人物2.0。多謝大家嚟到危險人物2.0。咁今日要講嘅呢個案件咧，就係星光行謀殺案，發生喺1972年嘅。咁其實呢宗案件咧，喺危險人物2.0開台嘅時候咧，我請過雲海上嚟咧，都講過下個故仔嘅。咁但係估唔到嘅咧，就係有兩件事喺之後發生咗啦。第一件事咧，就係我收到一個觀眾嘅來信啦。咁佢咧就話喺2007年嘅時候，佢同埋佢嘅家人咧就接咗星光行嘅一個工程，係做個消防系統嘅工程嘅。咁做呢個工程嘅時候咧，佢就喺其中一個喉管入邊咧就發現咗一支生鏽嘅槍。咁而呢一支嘅槍咧，咁亦都係有子彈喺入邊嘅。咁為咗唔想影響工程，令到件事搞到好複雜咧，咁佢哋係將嗰支槍係棄置咗嘅。咁但係因為睇咗我哋嘅節目之後咧，咁啊呢位嘅觀眾咧就覺得個心好唔舒服啦，好驚咧就會唔會呢支槍就係當時發生兇案嘅時候嗰支槍嚟嘅。咁呢個第一件事。咁第二件事咧就係呢個節目播咗出街之後啦，咁我認識咗麥基立，神探麥基立。咁原來麥基立咧佢亦都係有查過呢一個星光行謀殺案嘅喎。咁就喺案發之後嘅幾年之後咧，佢就接手咧就去重新啟動調查呢件案件啦。咁所以因為呢兩件事咧，咁我就再擺多啲心機落去咧，就重新去睇呢一宗案件。咁點知道咧，就好似阿麥基立咁講，呢個案件咧係入咗一個白兔嘅洞啊！佢就英文咧就係講咧 go into a rabbit hole。咁呢個嘅英文嘅講法即係話咧，你入咗去一個四維分叉嘅一個窿啊！咁你會去咗好多唔同嘅方向，但係咧每個方向都唔一定係啱嘅。咁呢個就係佢哋講嘅 rabbit hole。咁我發現咗咧，原來真係複雜到咧係不得了嘅。咁我今日咧嘗試下，可以將呢個咁複雜嘅案件咧，可以一層一層咁講俾你聽。咁而入邊啲人物咧，亦都係複雜到不得了嘅。咁我試下講唔講得清楚啦。咁好啦，首先咧喺未講之前咧，我俾你睇翻少少咧，就係雲海當時同我做節目嘅片段。我喺星光行16樓咧就有一間公司嘅。你究竟成個公司邊個位可能有啲問題？咁咧就於是我哋就上去啦。咁於是咧咁就測啦。點解你去到邊佢就指住邊度，去到邊就指住邊度？咁之後咧你就講咗一樣嘢，我記得。係啊，佢就係個死喺個角落頭度㗎，佢就係中槍。係啊，你咁講㗎。咁好啦，案件咧簡單講咧就係發生喺1972年嘅12月31日嗰一日咧，就係除夕夜啦。咁嗰晚咧，咁就有一個看更就喺星光行嗰度巡邏，佢個名叫林國輝。咁呢個輝叔咧，佢就跟如常咁樣就去巡樓啦。去到1603號嘅時候咧，咁佢就發現咗一道門係冇閂嘅。咁嗰陣時已經覺得有啲奇怪，佢冇即刻入去嘅。佢落到下邊嘅時候，揾多2個同事咧，就陪佢去睇下究竟入邊發生咩事啦。咁啊，輝叔呢個做法啱嘅，因為點知入邊有冇話唔見嘢咧？佢一個人入去嘅時候，到時俾人哋話佢攞咗乜嘢咪唔好咯。咁佢帶咗2個同事，咁於是咧就幾個呢個保安員咧就去到就打開道門入到去之後咧，就見到一個外籍人士啦。咁就係我哋案中嘅死者，佢個名叫做 Howard Barron。咁我哋不如叫佢做 Howard 咁啦。咁就倒卧喺地下啦，一灘血咁樣。咁跟住嗰陣時大概9點幾鐘，咁到咗差唔多11點鐘嘅時候，應該到場嘅尖沙咀嗰啲大粒嗰啲警察咧，全部都到場啦。咁佢哋發現咧，呢個 Howard 咧係俾人哋喺近距離咧朝心臟咁樣開咗一槍嘅。咁後嚟亦都發現咧，呢個係一個.38口徑嘅一個警察慣用嘅一個左輪手槍嚟嘅。咁但係支槍係揾唔到嘅。咁但係知道嘅咧就係話呢個殺佢嘅人咧係好近距離，係喺正佢個心口度開槍嘅。咁而整個現場咧係冇任何嘅掙扎同埋反抗嘅痕跡嘅，只係得一張凳咧就係翻跌咗喺地下。咁除此之外係冇任何打鬥咁樣嘅。咁好啦，案件發生咗之後咧，咁佢哋咧就好報紙係鋪天蓋地啦。咁因為呢個人咧，呢個 Howard 咧，其實佢嘅背景咧都係幾傳奇嘅。
佢係1957年咧就離開美國咧，就嚟到香港揾食嘅。咁佢當時嚟香港去做乜嘢嘅咧？咁呢度有一個枝節啦。原來咧香港咧嗰陣時咧就有一間酒店咧，就係香港啱啱落成嘅。嗰間酒店嘅名咧就叫做 Hong Kong American Hotel 嘅。咁但係呢間酒店咧未開張之前咧就改咗名叫做希爾頓酒店，就係中環嘅 Hilton。佢之前咧就係叫做 Hong Kong American Hotel 咁樣嘅。咁而呢個侯活咧，即係呢個 Howard 咧，佢嚟香港嘅時候咧就係做呢一間 Hilton Hotel， 即係我哋而家叫佢新名啦，就係嗰度咧幫佢管理呢間酒店嘅。咁啊嚟咗之後個酒店起好咗啦，咁就轉手啦。咁啊轉手咧就仲有個簽約儀式嘅喎，嗰個簽約儀式咧就喺告羅士打酒店嗰度舉行。咁呢間酒店而家又唔喺度啦。咁呢間酒店咧就喺而家嘅置地廣場。以前係一個叫做 Gloucester Hotel 嘅，咁嗰度簽就跟住開個記者招待會。咁呢個侯活咧，亦都將佢呢個工作咧就交咗俾佢另外一手，即係人哋新接管新團隊嚟接管咗。咁有一個叫做 Mr. Moss 嘅人咧，就接管咗呢個酒店啦。咁而呢個希爾頓酒店咧，跟住落嚟都好多故事嘅，因為咧接咗手冇幾耐之後咧，就開始發生罷工啦。有200個嘅嗰啲即係管房啊啲職員咧，全部齊就話唔做啦。咁因為嗰陣時咧，佢哋就請咗一個女人，咁個女人就係西人嚟嘅，咁就係做佢哋嘅管工頭，就對啲人好差。咁於是咧就成班人就罷工，就話一係就佢走，一係就我哋走。咁啊第一就罷工啦。跟住落嚟咧，又發生一啲事咯。嗰陣時應該係講係1960幾年嘅時候嚟㗎。咁發生咩事咧？就係美國嘅嗰個財政部就話咧，呢個希爾頓酒店入邊咧有好多文物。入邊咧有成千件嘅嗰啲畫啦、古董嘅碗啊、嗰啲擺飾啊呢啲嘢咧，全部咧都係不明來歷嘅。佢哋就懷疑咧呢啲就係當時你記得政治好動盪啊嘛，嗰陣時中國大陸同美國嘅關係又唔係咁好啦。咁佢哋咧就話呢啲嘅文物究竟點解會去到呢個酒店嗰度？有幾多嘢係偷翻嚟嘅？有幾多嘢係點樣得翻嚟嘅？咁於是咧就開 file 啦，因為呢個酒店後邊嘅老闆咧都係美國人。咁最後咧呢啲所有嘅俾佢哋懷疑係文物同埋唔知點樣來路嘅嘢咧，就全部擺晒喺倉庫嗰度。咁當時咧，香港嗰啲做假嘅古董嗰啲人咧，就好忙啦，就喺度做翻晒嗰啲碗啊、杯啊、碟啊，所有嗰啲嘢就將間酒店重新陳設起嚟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 side story 啦，就係頭先我所講入咗去呢個白兔洞嘅嘢啦。咁呢個侯活佢嘅死，當時都有講咧，會唔會係同呢個酒店業有關咧？因為佢專去做啲起酒店嘅嘢，佢個名咧亦都一路咧同希爾頓酒店咧係擸埋一齊嘅。咁希爾頓酒店而家梗係冇咗啦，而家好似係長江中心喺中環係嘛？咁好啦，咁呢個侯活，咁佢仲有啲咩奇怪嘅嘢咧？就係咧佢咧死嘅嗰個地方就係呢個星光行1603室咧，嗰個辦公室咧就係佢同一個叫 Stephen Parker 嘅人。呢個帕克先生咧，就兩個人咧就開咗間公司喺嗰度經營嘅，但係呢個辦公室好古怪嘅，冇人翻工嘅，只係最多係見到一個女職員出入嘅啫。四周圍隔離啲人咧，一啲打字機聲都冇嘅。你知嗰個年代咧，講1970年代咧，即係69、70幾嗰陣時咧，打字機聲咧係隔離左右都聽到啊嘛。淨係呢間嘅寫字樓係冇打字機聲嘅，即係冇人做嘢嘅，但係有一個女職員。咁好啦，咁除此之外，你知唔知 Stephen Parker 係邊個咧？佢咧就係一個美國人啦。咁但係咧，佢係一個製片家，拍好多電影嘅。而最俾人哋覺得佢係矚目嘅咧，就係因為佢個太太咧係莎莉麥蓮。莎莉麥蓮咧，佢係一個好出名，我哋上一代啲明星嚟嘅。咁佢而家都應該仲在世嘅。佢2018年咧都拍過一套電影叫《小魚仙》嘅。咁佢仲係幾活躍嘅，喺荷里活一路都有拍戲咁樣嘅。咁呢個莎莉麥蓮咧有個名叫傻大姐嘅，佢以前拍過一套戲咧叫《花街神女》，咁即係我哋嘅爸爸媽媽咧一定都會知道佢啦。你唔知道佢都唔緊要，你會知道佢哥哥個名。佢哥哥係邊個啊？華倫比提，又係一個大明星嚟嘅。莎莉麥蓮嘅本名咧叫莎莉比提嘅，佢哥哥就係華倫比提，佢後來就改咗個名，比提應該跟佢阿媽嘅，我覺得即係好似我冇記錯，跟佢阿媽嘅。但係點都好咧，莎莉麥蓮同埋華倫比提咧就係兩兄妹嚟嘅。咁而呢個莎莉麥蓮咧，同佢個老公 Stephen Parker 咧，就嗰陣時結咗婚好多年噶啦。但係佢哋嘅婚姻亦都係好古怪嘅。佢哋嗰個婚姻係一個叫做 open marriage。咁 open marriage 係乜嘢咧？就係話咧，個丈夫同個太太可以同其他人有關係。你又可以去同其他男人過夜啊，我又可以同其他女人好啊咁樣。咁佢哋嘅 open marriage 咧，嗰陣時講緊係70年嘅時候咧，喺荷里活都好震撼㗎。即係嗰陣時冇咁開放前衛㗎嘛，一夫一妻㗎嘛。
而佢哋兩個人個女咧叫做 Sachi， 嗰個女咧亦都係受咗呢個叫做咁樣嘅婚姻咧，即係爸爸媽媽可以同好多人喺埋一齊咧，亦都受到好大嘅影響。佢本身咧都寫過一本書，就講佢嘅童年長大好慘嘅。佢本書係講咧一個沒有母親的童年。佢就講咧，佢阿媽莎莉麥蓮係一路都唔理佢嘅，就將佢交俾佢爸爸阿 Parker 咧去管嘅。Parker 咧就長年喺日本嘅，日本又有一個情婦嘅。咁咧就呢個細蚊女咧就同個爸爸同個情婦咧喺日本度長大。基本上個爸爸對佢咧係非常之唔好，成日講啲嘢咧就貶低佢啊，對佢係言語嘅虐待係好嚴重嘅。咁啊，所以咧佢同佢父母關係都唔好嘅。咁直至到後期佢本書出咗嚟之後，莎莉麥蓮睇到個女原來咁慘，咁大家咧先至好翻啲，咁有同啲孫啊咁樣來往下咁樣嘅。咁莎莉麥蓮同埋阿 Stephen Parker 咧，都係1982年嘅時候咧就離咗婚咁樣嘅。咁後來咧就過咗10年8年之後，嗰個 Parker 都過身啦。咁呢個 Parker 咧就同呢個死者 Howard 兩個人咧喺1603嗰度咧就開咗間公司，一間公司叫做 Caesar and Co 凱撒公司。但係呢間公司係冇任何業務嘅。嗰陣時警察嘅調查咧就話呢間公司咧係一間攞嚟洗錢嘅公司嚟嘅，一間唔對路嘅公司嚟嘅，唔係一間正常嘅貿易公司嚟嘅。咁好啦。咁後來咧，咁當然警方調查嘅時候咧，亦都有請呢個 Parker 嚟香港啦。咁嚟到香港嘅時候咧，亦都有少少嘅叫做記者訪問。咁但係佢就比較低調啲，亦都係用咗個假名咧住喺間酒店嗰度嘅。咁但係查完咗一輪之後咧，喺佢嗰度又查唔到啲乜嘢。咁呢個時候咧就謠言滿天飛啦。咁就好多人咧就喺度推敲，究竟咧 Howard 咧係點樣死嘅？咁好啦，第一個傳出嚟咧就話 Howard 個仔 Bruce 嗰陣時係22歲。就話喺呢個 Bruce 咧係最大嘅嫌疑犯，警方咧亦都第一件事咧係捉咗 Bruce 去問話，就話佢咧係殺佢爸爸嘅嫌疑犯。案發當晚咧，其實 Bruce 咧就喺石澳嗰度開緊 party 嘅，就同香港一啲高官名人啊、啲好有錢嗰啲人、嗰啲富二代咧，就喺呢個石澳嗰度開緊 party。咁啊開 party 嘅中途咧，就有人終於就揾到佢啦。咁警方就話俾佢聽，佢爸爸咧就俾人打死咗。咁佢咧係凌晨趕到去差館嘅，咁去到差館嘅時候咧，就俾人哋問話問咗9個鐘頭，盯住佢嚟問。而佢之後咧亦都有交代咧，就話佢其實嗰段時間係俾警察跟蹤嘅，跟咗佢好多個禮拜，一路都以為佢殺佢爸爸嘅。點解會係咁樣咧？就因為佢爸爸個生活係唔檢點啦。佢個爸爸咧係一個女朋友嘅，呢個女朋友咧嗰陣時咧都係得20歲咁上下，仲細過阿 Bruce 嘅。咁呢個女仔咧就喺一間叫做 Bottoms Up 嘅地方咧，喺嗰度做嘢嘅。嗱，而家我講 Bottoms Up 呢個名咧，喺尖沙咀嘅咧，我哋呢代就唔識噶啦。但係我爸爸媽媽嗰代同埋嗰啲好有錢嘅人咧，一定會知道尖沙咀呢間 Bottoms Up 嘅。咁呢個係一個酒吧嚟嘅，係美國人開嘅。呢間酒吧咧入邊出名乜嘢咧？就係無上裝女郎。咁就有好多女仔咧，全部都喺上邊係裸露嘅，喺嗰度做嘢嘅。咁有陣時亦都會做啲 table dancing 啦，即係喺張台度跳舞啦咁樣。咁係好多好多西人去嘅，嗰度係差唔多西人同埋有錢人嘅聚腳點嚟嘅。咁而喺呢個 Bottoms Up 入邊咧，有一個女招待就係呢個女仔啦，就係同呢個 Howard 咧，同呢個後活咧就好嘅。咁兩個人咧就晚晚咧就住埋一齊噶啦。咁呢個女仔個名咧姓包嘅，佢個名叫 Elizabeth，咁簡單咧就叫 Lizzie 包。咁佢嗰個形象係點樣樣咧？佢形象咧完全咧就係好似我哋以前睇嗰套電影啦，《蘇絲黃世界》入邊嗰啲咁樣嘅中國女仔嚟嘅。咁嗰啲洋人咧就好着迷嘅，就見到直直嘅長髮啦，着件旗袍啦，咁啊就又好優雅啦。咁但係佢夜晚就會做無上裝女郎嘅，咁英文亦講得好咁樣。咁呢個 Howard 咧，夜晚咧就晚晚就同呢一個Lizzie 喺埋一齊啦。咁佢一到夜晚放工嘅時間咧，就會喺呢個 Bottoms Up 嗰度咧，就喺嗰度就傾偈啊玩啊咁樣嘅。咁所以 Bruce 咧就對佢爸爸呢個行徑咧就好唔滿意嘅，因為佢好孝順佢媽媽。咁所以因為咁樣同佢爸爸亦都嘈過嘅。咁所以當時咧就認為佢係最大嘅嫌疑犯啦。咁但係 Bruce 嘅解釋就係話，佢同佢爸爸已經係和好如初啦。佢亦都見過呢個 Lizzie，亦都接受咗佢，所以佢話佢冇做，絕對唔係佢啦咁樣。咁一陣間我會再講翻阿 Bruce 嘅。咁好啦，咁呢個 Howard 夜晚就去 Bottoms Up 啦，又同阿 Lizzie 喺一齊。佢日頭做咩咧？好奇怪嘅喎，佢日頭係冇用到1603呢間辦公室嘅。佢用咩地方嚟見客咧？佢就喺半島酒店。咁嗱，半島酒店我見到有個低座啦，係咪個舊嘅半島酒店低座啦？佢後邊咧就起咗一棟咧係高座嘅。咁嗰度咧喺呢個年代咧，亦都係一個住嘅地方，酒店嚟嘅。咁佢個名叫做 Peninsula Court。
咁佢同個 hotel 同個酒店係爭少少，即係其實都係同一個地方，有條嗰啲管咧，即係有條嗰行人嘅天橋咁樣過去嘅。咁而呢一個侯活咧，佢就喺嗰度租咗一間長房。咁嗰陣時咧，1500蚊都叫貴㗎啦，每個月。咁啊租間長房，咁佢喺嗰度住嘅。咁而嗰啲門房咧就話咧佢好小心嘅，佢每一次咧叫人哋執房嘅時候，佢要睇住人哋執好晒啦，冇啦，整好晒啦，佢睇住嗰個人出去，佢鎖埋道門，佢係唔會俾人喺嗰間房嗰度逗留嘅。佢唔喺度嘅時候唔準執房嘅，間房入邊有咩冇人知嘅。OK， 咁好啦，咁而佢傾生意嘅地方就唔係呢間房，就喺半島酒店個大堂嗰度嘅。咁啊，即係其實呢一個咁嘅情況咧，而家現代都有嘅。有啲人咧好中意用半島酒店嗰個大堂嚟傾生意嘅。咁有啲冇辦公室嘅，譬如啲江湖人士啊，咁嗰啲都好中意用半島酒店嗰個大堂嚟傾生意嘅。咁啊呢一個嘅侯活，我哋都有理由相信咧，佢都係一個洋人嘅江湖人士嚟嘅。咁佢喺嗰度咧就見人噶啦。咁好啦，咁佢啲生意係乜嘢咧？有個講法就佢啲生意咧，其實就幾古怪嘅。咁第一咧，佢就曾經發生一件事啦。咁我諗如果你睇英文台啦，麥基立會講俾你聽咧，就係佢喺菲律賓就做好多生意嘅。啲生意咧都係古古怪怪嘅。咁佢整過一架船出嚟，但係船咧整好咗之後咧，有一次出海嘅時候就死咗好多人。咁咧亦都冇賠償。咁就有人講殺佢嘅咧，就係嗰啲遇難嘅海員，嗰啲菲律賓幫佢賣命嘅人嘅家屬揾人嚟殺佢嘅。呢個第一個講法。咁亦都有個講法咧，就話佢幫馬可斯去兌換一啲嘅叫做外匯。咁嗰陣時應該係有啲叫軍法統治啦，咁有啲制裁啦。咁就話呢個侯活咧係幫個總統咧去做呢啲外幣兌換，落咗格，於是俾人殺死嘅。咁有好多咁樣嘅眾說紛紜，甚至乎亦都有人講咧，佢係美國嘅 CIA 間諜嚟嘅，佢就幫美國 CIA 做嘢，於是俾人滅口嘅。咁呢啲又係啲白兔洞入邊嘅枝節啦，就每一件都講到好似層層嘅。咁而個仔阿 Bruce 咧，亦都係因照呢件事咧，去過菲律賓，去晒嗰啲三教九流咧、三山五岳咧嗰啲地方咧，就揾人去問，咁都問唔到咧係有呢個即係嘅情況。咁甚至乎當時香港警方咧，亦都係派人去菲律賓嗰度問下菲律賓嗰邊有冇捉到一啲嫌疑人。咁而菲律賓政府咧，亦都係正式講咧，唔係我哋國家嘅人去殺嘅咁樣。咁案件咧就有咁多唔同嘅講法啦。咁我呢度又順帶講一講俾你聽啦。跟住落嚟，你會聽到有啲警察個名咧，你會覺得幾熟悉嘅。咁我第一個要講嘅咧就係貝雅。咁大家記得光頭神探貝雅嘛？佢就係呢個卞玉英嘅呢個案件啦，就係紙盒藏屍案歐陽炳強嗰個破案嘅貝雅光頭神探啦。咁啊跟住落嚟又會聽到韓德嘅。韓德咧就係同郭柏一齊咧，就係香港被拉嘅嗰啲貪污警察啊，郭柏同埋韓德咁樣好啦。咁我哋先講咗貝雅先啦。咁件案咧，咁就好多嘅講法啦，又 CIA 啊，又菲律賓總統啊，咁啊結果一路都係冇辦法破案。咁到案發之後嘅3年之後咧，咁大概應該係講緊75年嘅時候啦，75年初咧，件案件咧就交咗俾光頭神探貝雅咧去嘗試破案啦。咁啊貝雅我哋咪講到好神奇好叻噶嘛，卞玉英單案係佢破案又攞埋勳章啊成。但係咧，我最近查到好多關於佢嘅嘢咧，佢並唔係咁叻嘅。佢好多案件都係破唔到案嘅。咁好多懸案都係喺呢個貝雅嘅手上嘅。咁貝雅接咗呢單案之後咧，佢係有出嚟講過嘅。佢1976年嘅時候咧，佢係出嚟講啦。佢就話呢單案我哋仲未查到啲乜嘢，但係我唔會唔查㗎，我會繼續查㗎。因為我點解咁唔得閒咧？因為我舊年咧就去咗破卞玉英嗰單案，用咗好多人力物力。咁但係我冇話唔理啊，後活呢單案㗎，我仲喺度查緊㗎。咁佢就喺呢度就出現過嘅。咁但係當然佢都係冇揾到兇手啦。一陣間先至講韓德啦。咁好啦。咁啊，其實韓德咧，即係講少少先啦。啲韓德咧，其實由頭到尾都係佢接手嘅，佢係第一個接手嘅差人嚟嘅。咁後來咧，韓德就出咗事啦，俾人拉咗啦。因為去到講到1976年嘅時候，貝雅接手嘅時候咧，因為韓德就已經入咗去坐監啦。咁一陣間講佢個 part 俾你聽啦。咁好啦，咁啊到案發咗之後啦，1972年12月31號啦，咁嗰晚係除夕夜啦。咁呢個侯活咧，佢係收到一個電話，佢當時喺出邊食緊飯喺度玩嘅。咁就準備咧，就同呢個靚女蘇絲黃啦，即係呢個 Lizzy 姓包嗰個嫌女郎咧，就度呢個除夕夜嘅。咁但係咧就俾人哋 call 咗去返公司，咁就俾人 call 走咗嘅。咁好啦，咁啊梗係打死咗啦。打死咗之後，冇幾多日啦，即係2日啦。咁呢個仔同埋個遺孀，咁啊梗係第一件事咧，就揾佢爸爸個保險經紀啦。
咁呢個時候咧就有一個叫做 Frederick 嘅人咧就出嚟啦。咁呢個 Frederick 咧又係一個人物嚟嘅喎。呢個 Frederick 咧後來被抄出嚟啦嚇，呢件事上法庭嘅後來。上到法庭之後就發現呢個 Frederick 咧都係一個壞人嚟嘅，佢咧就用嗰啲保險啊其他嘅方法訛騙咗好多公司好多錢嘅，唔係好人嚟嘅。咁呢個又係美國人嚟嘅，佢喺1950年咧喺美國嘅 Georgetown University， 即係喬治城大學嗰度咧法律學院咧就畢業嘅。咁啊真係又係咁巧嘅呢單嘢，其實呢單嘢同我哋屋企有啲關係嘅，因為點解咧？Georgetown University 嘅即係喬治城嘅喬治大學嘅呢個法律學院咧，嗰棟嘅大廈咧就係我老公個老豆咧係捐出嚟嘅，咁所以咧而我老公同埋我老爺全部都喺呢個大學度畢業嘅。好啦，咁即係單嘢好多嘢係千絲萬縷，好多人係愣住嘅。OK， 好啦，咁佢就喺呢個 Georgetown University 嗰度畢業啦。呢間大學好有名，好多總統都喺嗰度畢業嘅。好多政治家都係畢業嘅。佢1950年畢業咗之後咧，佢喺美國做咗10年嘅律師。咁跟住咧，佢就突然間就唔做律師啦，佢就做咗保險咯。咁佢做保險咧，佢就嚟咗日本啦、馬尼拉啦、香港啦呢啲地方，就印尼啦，就做生意啦。咁佢咧就識咗呢個侯活，識咗侯活之後咧，又幫侯活有啲船啦。嗰陣時咪話俾你聽，菲律賓嗰度唔知幫人哋運啲乜嘢噶嘛，又會沉船噶嘛，又會死人噶嘛。咁佢就幫佢啲船買保險，又幫佢買一啲私人物品嘅保險。咁但係咧呢個 Frederick 咧，亦都有幫呢個侯活買咗一份意外保險嘅。咁呢個就係案中嘅關鍵啦。咁好啦，咁到人死咗啦，咁個遺孀同個仔梗係就即刻揾個保險經紀啦，揾阿 Frederick 啦。我爸爸有冇買保險啊？佢第一句就話：你爸爸點買得到保險咧？你爸爸唔會受保噶嘛，你爸爸好多病噶嘛。咁好啦，咁再追查落去之後話，佢之前買過一份嘅，但係佢冇交保費啊 lapse 咗啦，而且嗰張係意外保險嚟嘅，佢而家係俾人謀殺噶嘛，謀殺都唔係意外，點會賠咧？咁樣，咁於是聽完咗之後，個仔嗰陣時得22歲，咁不了了之咯件嘢。咁好啦，但係咧另外一邊廂咧喺警察嘅檔案上面咧，你會睇到咧，其實呢個保險咧係俾足錢嘅，呢個保險係生效嘅，而呢個保險單係包埋謀殺嘅。咁原因就係話咧，呢個侯活佢喺1970年嘅時候，70、71嘅時候咧，佢係通過呢個 Frederick 就幫佢買咗一份意外保險嘅。佢唔買得人壽嘅，點解咧？因為佢1967年啊、69年啊，係做咗一啲結腸嘅手術啊，做好多大嘅手術啊，好多病嘅，亦都係通過波仔啊，佢啲叫做栓塞啊，佢嗰啲動脈啊、啲栓塞做嗰啲咁樣嘅手術嘅。咁其實咧好多呢種情況，保險公司係唔會賣保險俾佢噶啦，唔受保嘅。咁但係無論點樣都好咧，Frederick 咧係幫佢做咗一份保險。而奇怪嘅地方咧就係嗰份保險咧，先頭買嘅時候咧係講明係唔包謀殺嘅。講明謀殺係不受保嘅，但係唔知點解咧，去到1971年、72年嘅時候咧，佢改咗嗰個條款喎，係改到嗰個保險咧係包埋謀殺嘅。咁好啦，點解咁奇怪咧？奇怪嘅地方咧就原來喺1972年嘅時候，1972年應該係7月嘅時候，咁咧就侯活個醫生，佢個名咧就叫做 Carey Hughes。呢個醫生咧就話俾佢聽，你個肝啊已經係生肝癌嘅末期啦，你得返6個月命嘅咋，6個到12個月命，即係多數都係6個月命噶啦。就話咗俾侯活聽，佢其實得返幾個月命嘅啫。咁而呢個得返幾個月命嘅嘢咧，亦都係侯活嘅嗰個日記簿上面有寫低嘅。咁就1972年嘅7月27同28日，佢分別係寫低咗我生肝癌得返6至12個月命，我幾時話俾我老婆同我仔知咧？佢有寫低嘅。OK。咁好啦，咁佢其實知道自己係得返幾個月命嘅，咁而喺嗰段時間入邊，佢亦都將佢之前幫同阿 Frederick 買嗰張保單入邊唔包謀殺嘅咧，係包咗謀殺嘅。嗱，呢個其實幾關鍵嘅。咁呢一啲嘅資料咧，其實嗰陣時警察係知嘅，但係咧警察係冇將呢個資料話俾個仔同埋個老婆聽，所以就個仔同個老婆佢哋嘅認知咧就係話爸爸係冇保險嘅。咁好啦，咁如果你聽翻英文台咧，其實咧阿麥基立接呢單案件嘅時候，佢都唔知道有一份咁嘅保險係生效嘅。咁嗱，成單嘢咧，一陣間講俾你聽，仲古怪嘅嚇，古怪到咧個法官喺個法庭嗰度咧係做嗰啲更加怪嘅嘢。一陣間講俾你聽，一陣間先留翻嗰度講。咁我而家講翻個醫生先。我頭先咪講個醫生叫做 Carey Hughes 噶嘛，咁我又走咗去一個白兔洞度查呢個 Carey Hughes 係咩人啦。哇，原來呢個 Carey Hughes 咧就係一個威爾斯人嚟嘅。咁咧就佢喺1955年同埋1956年嘅時候咧，
呢2年咧，佢都係做一個好大嘅協會嘅主席嘅。咁呢個協會係乜嘢咧？叫做 David Association。咁 David 咧，聖 David 咧係一個聖人嚟㗎啦，即係一個耶穌教嘅聖人啦。咁佢哋威爾斯人咧就好信奉呢一個嘅神明咁樣啦。咁佢哋有個叫做David Association 嘅，咁香港而家都有嘅。咁佢哋係攞嚟咧就幫助當其時喺香港嘅一啲嚟香港揾食嘅一啲嘅威爾斯人嘅。咁嗰個機構應該係喺清末民初嘅時候咧就已經係成立咗啦喺香港。咁啊專門係做啲共濟咁樣，大家如果係威爾斯人嘅。咁佢其中有一個比較特別啲嘅咧，就係咧喺1972年嘅時候，佢哋咧就用呢個會嘅錢咧，佢個會好多錢，我諗佢而家個會已經累積咗好大一個財富啦。咁嗰陣時都已經好多錢噶啦。咁佢哋咧就喺1972年嘅時候咧，佢哋就喺中國大陸嗰度咧就幫咗一個89歲嘅威爾斯人咧就嚟香港，仲帶埋佢個中國老婆同埋2個女嚟香港嘅。咁你知道嗰陣時咧，中國動盪啦，文化大革命啦，呢個外國人咧就已經喺中國度生活咗好多年啦，滯留咗入邊啦。咁於是呢個會咧就將佢咧就接咗嚟香港，就幫佢一齊即係俾佢生活啊、養佢啊，咁樣就直至終老嘅。咁而呢個會而家咧香港都存在嘅，咁但係因為佢哋已經冇咩需要救濟嘅威爾斯人啦，咁所以佢哋有做下其他嘅慈善嘅。咁呢個 Carrie Hills 咧都係一個傳奇人物嚟嘅，咁佢就係後活個醫生。咁佢亦都係有向呢個法庭提供一啲資料嘅到後期。咁好啦，咁件事就係一路就係咁樣啦。咁啊一路就1972年啦，一路時間就咁過啦。嗰個仔咧，阿 Bruce 係冇放棄過，一路喺度追查阿爸爸嘅嘢嘅喎。咁而呢個 Bruce 咧，咁我又要講翻少少佢啦。佢原來係電影明星嚟嘅喎。呢個 Bruce 咧，由細就識好多荷里活嘅人啦。咁佢80幾年嘅時候咧，佢喺香港咧就亦都發展佢嘅演藝事業。咁佢拍過一套戲咧，應該係衛斯理傳奇嘅。咁你入邊你會見到佢有一個角色嘅，阿麥嘉應該識得佢嘅。咁喺香港拍過好多，即係拍過1、2部電影。咁而咧拍過好多廣告啊，咁應該都有幾百個廣告咁多噶啦。咁而咧呢個上一次同阿雲海做完呢個危險人物嗰集嘅節目咧，咁亦都有另外一個觀眾咧就又嚟俾料我啦。咁咧就話俾我聽咧，其實咧95年嘅時候，呢個Bruce 嚟香港咧就喺間公司度做過嘢嘅。咁呢間公司入邊咧就有一個意大利人嘅，而呢個嘅人咧個名咧就叫做Machete，Mr. Machete。咁就佢就喺佢呢個公司度做嘢嘅。咁我咧梗係又八卦啦，又走呢個白兔洞啦。咁啊查呢個 Machete 啦，你估我查到咩咧？原來咧佢有一間咧就意大利餐廳喺香港叫做 La Taverna 嘅。咁呢一間嘅意大利餐廳咧就喺亞士厘道嘅，喺1969年咧就進駐香港嘅。咁喺1973年嘅時候咧就去到尖沙咀亞士厘道嗰度開店嘅。咁個時間咧其實就好近呢個後活俾人殺死嘅時候嘅，後活俾人殺死嘅尖沙咀星光行。而呢間 La Taverna 咧亦都喺嗰個差唔多嘅時段咧就進駐喺尖沙咀嘅亞士厘道。咁你知道半島酒店其實全部都係嗰個位嘅 ，OK？咁而咧，我亦都即係睇過呢間嘅，即係去睇呢間嘅意大利餐廳啦。咁啊，係香港最老嘅一間意大利餐廳嚟嘅。咁而呢間意大利餐廳亦都係同我好有淵源嘅。就係我細個嘅時候咧，因為我爸爸媽媽都好少時間陪我啦。咁有一個導演叫做劉芳剛嘅，咁佢咧每一個星期六、星期日咧都會帶我出去食飯嘅。咁而呢個 La Taverna 咧就係佢帶我同埋佢2個細蚊仔劉德正同埋劉德南咧去食飯嘅地方嚟嘅。咁所以呢個日對我嚟講好深刻嘅。咁呢個 Mr. Machete 咧應該仲係健在添嘅。咁呢個死者嘅仔 Bruce 咧就喺嗰度做過一段時間嘢咁樣嘅。咁好啦，咁一路咧就相安無事啦。咁去到1990年啦，咁呢個 Bruce 咧就同佢爸爸個舊朋友咧就見面喎。咁呢個舊朋友係做保險嘅。咁呢個舊朋友同阿 Bruce 見面嘅時候就話：喂，你爸爸嗰份保險同埋啲遺產，你咪好發咯？你攞咗好多錢啊咁樣。佢話冇喎，佢哋上去佢個辦公室度抄，乜嘢都冇。佢個半島酒店間房得翻幾千蚊。佢爸爸死嘅時候，乜嘢錢都冇剩低，乜嘢都揾唔到。佢阿媽後來要出嚟幫人打工做工人啊，幫人執房啊，去做女傭啊，捱到1985年先死嘅，好慘嘅生活過得唔好咁樣，邊度有錢咧咁樣？咁但係呢個做保險嘅朋友話唔係喎，你爸爸買咗份保險嘅喎，真係有喎咁樣。咁於是咧，呢個 Bruce 咧就覺得唔對路啦，佢就打電話俾呢個 Frederick 呢個保險經紀啦。佢今次有錄音嘅，咁所以咧件案後邊咧去到法庭嗰度係有藤本嘅，因為佢今次打電話去嘅時候係錄音嘅。咁啊錄咗音嘅時候咧就嗰個今次 Frederick 就改變個講法啦。我買咗份意外保險啫，賠唔到噶啦，謀殺都冇得賠，而且佢冇俾錢啊咁樣講。
就錄咗佢。咁跟住咧個仔咧亦都係周圍去查房啦。咁後來就查到咧，原來個爸爸係買咗一份11萬美金嘅意外保險。保費當其實係150蚊嘅，佢有續保係已經係第2年㗎啦。佢死嘅時候呢份保單已經係生效咗第2年㗎啦。而咧喺呢個1年同2年嘅中間咧，曾經發生過一個改變，就係話之前係唔包嗰個謀殺嘅，而家咧就係包謀殺啦咁樣。咁於是咧呢個年青人咧，呢個 Bruce 咧，佢就走去揾律師啦，佢就去告啦。佢告邊個咧？佢告呢個保險經紀隱瞞，佢告呢個保險經紀佢嗰間保險嘅經紀公司Frederick 乜嘢 company 咁樣嘅。咁跟住咧，佢又去告嗰個原先保佢嘅嗰2間嘅人壽同埋意外保險公司，即係2間公司而家分拆咗啦，有4個被告人嘅。咁於是咧，佢就阿 Bruce 咧就去揾人，就揾律師去告啦。哇，慘到不得了啊！使咗好多錢，佢唔係話好有錢，咁但係佢打一入門口嘅時候咧，就已經話：喂，你而家咩時候先嚟啊？1972年嘅，你而家1991年、92年，你而家先嚟告啊？過晒限期啦嘛，香港有時效條例噶嘛，20幾年之前嘅嘢，去邊度揾證據啊？邊度揾證人啊？法庭就閂門，就叫佢扯啦，唔賠俾佢，即係冇得傾啊，唔會受理你單案件嘅。咁好啦，咁呢個時候咧，個後生仔已經唔後生啦，個後生仔已經40幾歲啦，咁樣佢冇晒錢啦，佢點樣咧？佢自己代表自己啊！呢個好嘢之處啊，佢呢個案件到拉尾嘅時候，佢自己幫自己代表嘅，佢冇揾律師嘅，冇錢啦已經。佢就去到上訴庭，上訴庭嗰3個法官睇完咗之後咧，就話：第一，佢第一次問個保險經紀嘅時候，佢得22歲，佢啱啱死咗爸爸，佢乜嘢都唔知，佢梗係信個經紀嘅。咁而家揾到啲咁嘅證據出嚟，嗰個時效條例入邊咧有一個嘅豁免嘅，就係如果中間有詐騙，嗰個時效條例咧係唔會生效嘅。即係嗰個詐騙，如果有詐騙成分，20年係可以再多過20年、40年、50年，嗰個準則有啲似刑事嘅，即係香港如果你殺咗人啊，或者你係做一啲刑事嘅嘢咧，係冇限期嘅，即係嗰個 fraud，即係個詐騙都係有刑事成分嘅，所以佢係冇限期。咁於是咧，上訴庭俾佢開呢個案件俾佢打，咁所以咧到後邊嘅時候咧，呢個 Bruce 係自己代表自己去打嘅，佢一個人係要對家幾個大律師嘅，唔容易啊。咁好啦，咁上到法庭嘅時候咧，頭先咪有啲怪事咯，咁佢有基本上咧，佢要告乜嘢咧？佢就要佢係代表佢自己啦，同埋佢代表佢媽媽個遺產，即係遺產承辦去告呢紮人嘅。佢冇律師，咁冇律師嘅時候咧，咁個法官咧，其實咧喺整個審訊入邊咧，Seagold 係個法官係好關照佢嘅。咁啊，第一個關照咧就係唔知點解咧，即係佢哋個法庭開庭嘅第一日啦。咁呢個 Bruce 係寫好晒佢嗰個開庭嘅陳詞啊，上面邊個乜嘢，佢嗰張陳詞嗰個嘅即係嗰個案情簡介咧，唔知點解落咗喺記者手上，就攞走咗份嘢。咁個法官就好擔心，就驚對佢不利。一陣間佢都未開佢個陳詞就俾人登晒出嚟啦。法官係即刻打電話 call 晒咁多間報館咧，叫佢哋攞翻晒啲陳詞翻嚟。咁嗰陣時仲有一間報館咧係反抗嘅，就話：喂，你冇理由咁噶嘛，我攞到我有權登啊！咁結果就同個法官再拗咗一餐之後咧，最後法官都係收翻晒嗰啲叫陳詞出嚟，就等佢講先，就唔好俾人哋知道晒佢講咩，就等佢對佢公平啲，因為佢冇律師啊嘛。咁第二個發生嘅怪事咧，就係單案件打到一半嘅時候，代表阿 Frederick 嘅嗰個大律師咧就出口咧就話個法官，佢就話咧：喂，佢雖然係冇律師啫，但係你都冇理由法官做埋佢嘅代表律師幫佢問咁多問題噶嘛？你咁樣，你不如你幫你唔好做法官，你落嚟啦，你幫佢去打啦咁樣，真係咁去衝個法官，好少可嘅。咁而當時咧馬道立咧，即係我哋上一屆嘅終審庭嘅法官咧，佢就係代表嗰2間保險公司嘅。咁佢就精啊！咁啊，法官問：咁啊，馬大律師，你認為呢一位大律師咁樣即係話我你認為點睇咧？咁啊，馬法官啊，嗰陣時啊，馬大律師啊真係醒啊！我覺得一啲問題都冇，人哋冇律師代表噶嘛，而且法官問啲問題又咁精警，幫下法庭慳時間，我覺得贊成咁樣啊，真係有前途。咁而咧最後尾亦都當然問一問阿 Bruce， 咁你認為點樣咧？咁啊 Bruce 話係啊，好在法官幫手問啫，如果唔係，我準備咗200幾個問題，我自己問都唔知問到幾時啦。嗱，呢個案件啊，其實審咗好多日嘅，如果我冇記錯，應該係審咗成15到17日嘅，好長時間嘅。咁好啦，咁啊法官其實有啲睇唔過眼咯，最睇唔過眼就係嗰個 Frederick 咧，其實佢有呢個隱瞞嘅呢個問題嘅，佢係點解會隱瞞咧？嗱，而家咧我就開始要講一講呢單案件其實真實係發生咩事啊？我估啊。嗱，其實呢單案件咧，而家你咁樣睇咧，即係因為我有麥基立都同意我嘅講法咧。其實呢個後活咧，一知道佢自己得返6個月命嘅時候咧，佢係揾人去打死自己嘅。
佢係僱用咗一個殺手去星光行1603室喺嗰晚去將佢自己打死嘅。佢收到個電話，殺手話 OK 你可以過嚟啦，佢就過去啦，冇反抗冇掙扎，唔該你打中啲啊心口呢度，咁就係咁樣咧，佢促成咗呢個咁嘅案件，而保證咧佢個仔同佢老婆，因為佢知道自己冇錢噶嘛，佢咪用呢個方法去買10萬蚊保險美金去照顧個老婆同個仔咯，因為我咁估嘅，即係話其實嗰個殺手係佢自己請嘅。嗱，我呢個理論咧同阿韓德嘅理論係一樣嘅，因為你記唔記得阿韓德咧就係第一個接手呢單兇案嘅人，韓德亦都係第一個提出就話呢個人一定係自己買兇殺自己。韓德係第一個講嘅，但係講完之後就冇人信佢，就再加埋佢俾人拉埋，咁呢個講少少韓德啦。咁咧就1971年嘅時候咧，香港有一個好貪污嘅警察，個名叫葛柏。咁咧佢咧就嗰陣時未有廉政公署嘅，咁但係警察部咧就覺得呢個人係好誇張、好過分啦。咁咧就見到佢啲錢係多到不得了啦。咁佢嗰陣時喺加拿大咧就用咗無數咁多個名、假名啊、假身份咧喺加拿大開咗好多戶口，就喺香港度貪污嗰啲錢咧就拎晒加拿大度分佈啲戶口。其他國家都有嘅 ，OK。咁到最撈尾嘅時候咧，就警察部就發現佢有問題啦。咁嗰陣時咧就起用一條條例告佢嘅，就話咧要佢解釋佢個財富來源。咁但係解釋財富來源咧，嗰陣時未有廉政公署啦。咁呢個葛柏咧係有1個星期嘅時間去解答嘅。咁呢個1個星期嘅時間咧就俾佢走佬啦。嗰陣時咧，其實警察部已經係叫晒所有啲關口啊，就睇住唔好俾葛柏出去嘅。咁但係葛柏咧，佢係警察啊嘛，佢有一張特別通行證可以入到機場禁區嘅。咁於是佢就攞住嗰張禁區，裏應外合咧就上咗機就走翻英國啦，走甩咗啦。咁所以咧，後來咧就佢哋冇呢一個禮拜嘅寬限期啦。如果覺得夠證據就拉你啦咁樣。咁亦都因為葛柏走甩咗咧，香港就嗰陣時示威遊行啦，即係示威啦，好多人就話要捉貪官啊、打大老虎啊，就舉晒啲橫額就去遊行，就要捉呢個葛柏啦咁樣。咁好啦，咁佢哋查到咧，葛柏其實個戶口度有成400幾萬啊，即係等於佢咁多年當差嘅所有嘅錢嘅6倍，咁好多嘅。咁但係佢係好多錢啫，但係佢又走咗啦嘛，走咗英國。英國咧係冇呢條條例，係話咧收入與官職不相稱，英國係冇嘅。咁所以你唔可以用一個英國冇嘅法例咧去引導翻呢個葛柏翻嚟嘅。咁你點樣捉佢咧？呢個時候咧就韓德出嚟啦。韓德咧係比較葛柏更早咧就俾人拉咗去坐監嘅。咁佢坐緊監嘅時候咧，知道咧政府想捉葛柏，但係又唔夠料，於是咧佢就爆料啦。佢就話咧有一個灣仔嘅探長咧就俾咗25,000蚊，就俾葛柏去買個肥缺，因為以前係貪污噶嘛。如果你喺灣仔嗰度做華探長咧，你會揾好多油水嘅。咁所以咧呢個韓德就話我親眼見到，佢俾咗25,000蚊。咁好啦，咁跟住就因為有韓德肯做證人啦，咁於是咧佢哋就用韓德呢個證供咧，就去英國嗰度就引導咗葛柏翻嚟。咁啊，要佢受審，咁就係咁樣起嘅。咁啊，阿韓德咧就因為咧就係督咗個葛柏出嚟啦，咁於是咧佢就減刑啦。咁啊，順帶一提啦，韓德啦、葛柏啦，加埋阿貝雅，即係個光頭神探咧，呢3個人都最後喺呢個西班牙嗰度生活嘅，3個都去咗同一個地方嚇。即係我唔係話貝雅點嚇，但係咧就因為貝雅咧我遲啲都會講貝雅啲嘢俾你聽嘅嚇，即係都唔係我哋想象中咁好嘅 ，OK。即係最簡單嘅講法咧，貝雅咧佢係一個納粹黨嘅一個信奉者嚟嘅，佢亦都喺香港係有一啲納粹組織入邊咧，佢係中堅分子，帶晒嗰啲袖章啊咁樣嘅，咁就咁樣一個人嚟嘅。呢個就係個光頭神探。咁但係點都好咧，韓德、葛柏、光頭神探貝雅3個你最後都係喺西班牙嗰度退休嘅咁樣。咁而呢個韓德無論佢貪污又好點樣都好啦。咁佢咧當其實係佢第一個提出呢個理論咧，就話後活咧係自己揾人買兇殺死自己，係從而得到個保險賠償嘅。咁呢個係一個最可能性嘅講法嚟嘅，我都信呢個講法係真嘅。OK，咁好啦，咁個案件咧就喺呢個1993年啦，就一路就上到去呢個法院度審啦，審到1997年啦，因為中間好多事情發生啦，又好多中間啲枝節咧，又話佢過期，又話佢應該係有時效條例啊，佢又唔可以告啊，總之。長話短説，到97年嘅時候咧，就終結判案啦。咁呢個判案嘅時候咧，最大嘅問題係邊度咧？就係話其實阿 Frederick 同阿後活2個人都知道咧，阿後活係唔可以買保險嘅，因為後活有咁多病啊嘛。如果佢如實咁樣將自己所有做過嗰啲手術寫晒出嚟咧，係冇保險公司會受佢嘅。咁所以嗰張保單咧係唔應該會生效嘅。咁即係就算係有張咁嘅保單，當時生效咗。
但係保險公司都有權唔賠嘅。咁最終嘅結果咧就係咧，法庭咧就命令呢個Frederick 要賠晒咁多家嘅律師費，包括阿 Bruce 用過歷來使咗咁多錢嘅律師費要賠翻俾阿 Bruce， 再加埋呢要賠埋嗰2間保險公司，因為佢哋係無辜被拉入嚟嘅，全部都係 Frederick 搞出嚟嘅，咁要賠晒咁多家，佢自己嘅律師費當然就要自己俾啦咁樣。咁呢個咧就係當係通常打輸官司嗰個人，阿 Bruce 要去 claim 嗰個10萬蚊嘅保險賠償，佢攞唔到。通常喺呢個情況之下，佢係敗訴嘅，咁係要賠對家律師費嘅。咁但係法官話呢個 Frederick 講大話，淨係一個法庭嘅判詞都講佢講大話，隱瞞事實。如果佢當時72年講真話，保險公司有可能係會因因恤同埋廣告嘅宣傳各種嘅原因賠少少俾個家屬。咁都唔會去到話1毫子都冇，咁所以佢個責任係最大嘅。咁於是咧就係判呢個 Frederick 要賠晒咁多家。好啦，跟住落嚟最後一單新聞係咩咧？最後一單新聞就係 Frederick 咧嗰間公司啊，咪頭先講話告 Frederick 同埋告佢間保險代理公司咧。原來咧佢已經喺個法庭呢個案件入去審嘅時候咧，佢註銷咗間公司啊。佢成個審訊入邊咧呢個咁嘅叫做呢個騙子啦咁樣講，佢其實咧連嗰間公司都已經唔存在啦，即係話到拉尾嘅時候，法庭要佢俾嘅錢咧，佢都唔使俾，因為佢嗰間公司都唔存在啦。跟住一個威美時候走翻去美國，咁就跟住冇幾耐就過埋身，咁即係到最終咧個騙子咧都係冇咩嘢嘅付出。咁好啦，個騙子點解要騙咧？就係呢個問題啦。點解呢個 Frederick 明知道 Howard 係有病嘅，佢都要幫佢填嗰張保險單，話佢冇病？從而令到 Howard 可以買到嗰張保險，即係第一張嗰個叫意外保險，後邊又幫佢改咗個條款，等佢可以包埋謀殺。咁好肯定呢個 Frederick 同埋呢個 Howard 兩個係夾埋嘅。推斷咧就係話咧，當其時阿 Howard 同阿 Frederick 係好朋友，咁佢有咁嘅提議，就話揾人去謀殺自己，然後嚟可以得到保單嘅賠償。咁啊兩個人就諗咗條咁嘅橋出嚟。咁到後來真係實行咗之後 ，Frederick 見到件事搞到咁大。咁如果佢真係俾人發現咗係串謀咁去教阿 Frederick 去揾個殺手殺自己咧，咁嘅話佢個罪責都好大嘅。咁所以佢就唯有一乾二淨，推到唔認，甚至乎同嗰啲Bruce 同埋個遺孀講係冇買保險，等佢哋唔好去呢方面再追落去啦。咁佢咪可以甩身咯？即係呢個我咁樣諗嘅。咁但係 Frederick 係一定知情嘅，亦都係有幫佢搞呢一個即係自己殺自己嘅呢一樣嘢，但係冇諗到佢會用槍啦，又冇諗到佢嗰個鋪排會咁差啦。因為當其時一開始嘅時候咧，警察以為係打劫嘅，有人入去嗰個星光行個辦公室度打劫啊，後活打劫唔到啦，於是殺死佢嘅。但係後活亦都做得太差啦嘛，嗰個戲係咪？佢係淨近距離咁開槍，連掙扎都冇。佢可能同阿 Frederick 傾嘅時候唔係咁嘅喎。可能就話俾多少少錢安排嗰個局咧，就更加似係一個劫殺。咁但係呢個 Howard 又慳皮喎，咁又冇做喎。咁 Howard 係慳皮嘅喎。原來後來法庭嗰度都知道咧，就話咧佢永遠要交嘅錢咧，即係要到期要交嗰啲款項咧，永遠都係拖到最後一日啊，或者過咗期先交。話係一個幾孤寒嘅人嚟嘅。咁所以嗰個佈局就佈得好差。到最拉尾嘅時候，阿 Frederick 覺得佢負擔唔起、承擔唔起個責任，咁就所以就推到一乾二淨咯。咁但係整件案嘅睇法咧，阿麥基立咧睇完咗之後，睇到個新嘅判詞咧，即係97年嗰個判詞話阿後活係有買到保險嘅，咁所以個結論都多數咧都係咧呢個後活咧係買兇殺自己咁樣嘅。咁今日咧就總算咧係一氣呵成咁樣就將個故事講俾你聽。咁但係其實個複雜性都係非常複雜嘅。頭先啲人物亦都係非常眾多嘅。咁希望你唔好聽到頭都暈埋啦。咁一次過講晒，留低一個記錄，因為呢個案件咧，如果你想去揾佢啲資料咧，唔多嘅。中文嗰啲報紙啲資料係好少嘅。咁英文都唔容易揾。而咧入邊案中好多人咧，亦都過咗身啦，包括 Bruce 咧，佢都過埋身啦。咁所以就變咗留翻咗一個記錄啦。希望你中意呢個頻道，希望你訂閱、點讚同分享，多謝你。